90%嘅人咧都唔知道，補冬啊不如補霜降，秋補咧比冬補啊更加緊要啊。霜降前後啊，早晚溫差大，秋臭咧就比較明顯。呢度啊掹掹緊，就容易啊瞓得唔好，同埋咧着晒火添，特別容易發脾氣嘅時候，我咧就會同屋企人煲呢個龍鬚草排骨湯啊。嗱，清潤鮮甜，仲好飲添啊！一屋大細啊都啱飲㗎。呢啖湯好飲嘅關鍵咧就係呢個龍鬚草啦。嗱，佢咧喺廣東啊，家家戶啊都係將佢當成寶嚟㗎。屋企咧如果係有覺豬唔好嘅，或者咧經常捱夜，就可以啊多啲用佢嚟煲湯飲，或者啊煮水嚟飲，都係非常之唔錯㗎。好似我用緊嘅呢種啊，而一大包入邊咧有10小扎，都係村入邊嘅老人家自己咧喺太陽底下曬乾嘅，冇煙燻，更加唔會分流上色。聞起身啊特別嘅甘香啊，用呢啲嚟煲湯啊，啖湯咧先至會清甜回甘㗎。呢啲咧先叫靚嘢嚟㗎。嗱，平常時咧攞佢嚟煲排骨湯啊、雞湯啊、鴿仔湯啊，都係非常之唔錯㗎，對身體啊非常之好啊。而家咧佢啊啱好搞緊活動，非常之抵買。我將佢嘅鏈接咧同你啊放喺視頻嘅左下角啦，有需要嘅可以拍翻單試一試啊。每次煲湯咧拎出個2小扎就得㗎啦，加入1匙羹麵粉，用你發財嘅小手將佢清洗乾淨。龍鬚草咧係農戶啊自己曬乾嘅，就會有少少灰塵同埋泥沙噶啦。嗱，用澱粉水啊有好強嘅吸附能力，咁樣咧就可以將佢清洗得乾乾淨淨噶啦。朋友們，有緣刷到呢個視頻啦，隨手點讚嘅朋友啊，至好啦！我祝你咧春風得意，笑口常開，大富大貴，一順百順，一路啊發！我個祝福你收到未啊？沙煲中咧放入飛好水嘅龍骨、龍鬚草、6粒去核紅棗、生薑，加入適量嘅清水，扣蓋咧煮佢50分鐘就飲得噶啦。OK， 時間到，哇！煲呢個湯啊就係正啊！呢個香氣啊，呢種甘香味，聞住啊，飯你都食多2碗啊！好，最後咧俾翻少少嘅鹽調味，少少嘅枸杞，呢啖湯啊就掂個碌蔗啦。呢個啊龍鬚草煲出嚟嘅靚湯啊，真係正到痹啊！甘香咁，我屋企嘅小朋友啊，每次一起床咧，好似食咗臭豆腐咁，嗱，成陣面，而且啊仲唔肯食飯。呢個時候咧，我都會煲呢個龍鬚草排骨湯俾佢飲噶啦，甘甜啊！嗱，佢飲咗1碗啊，仲想飲第2碗啊！嚟試一試先。哇，啖湯掂當啊，甘香咁，真係正到痹啊！嗱，霜降前後咧，早晚溫差大，秋臭啊就比較明顯，就要煲呢啲潤嘅靚湯啊，嚟潤一潤自己噶啦。學識咗，記得啦，點讚收藏起身，盡快安排起身啦，或者轉發俾親朋好友，等佢哋一齊嘆靚湯啊！